哋正解沒有活喺呢個驚嚇當中。唔知咩獎嚟咯？你有冇好熱啊？睇泰國嗰啲鬼片咧，見唔見到呢個色啊？哇！我真係好熱啊！我哋而家已經嚟到 Dog in Town 喺亞利區嘅，跟住咧呢度係一個狗仔嘅 cafe， 我哋而家入去啦。So, and this ticket you can safely bring over there for people. Okay. And this one box on plane or bring also here, just over there, please. Okay. And the first condition is here. The funny for the dog is for the hand. OK， You need to have 我哋而家咧入去之前咧係要洗手先嘅。入去啦！閂翻好個門先。跟住咧，佢話咧，我哋咧可以憑住嗰張收據啦，呢張收據喺呢度咧就可以換一人一杯嘢飲嘅。應該係話佢哋入場券咧包咗一杯嘢飲嘅，咁你唔需要再話嗌啲咩嘢食先可以同狗仔玩。咁你咧入狗仔玩之前咧就要洗手啦，洗完手之後咧就喺呢個門口度隨行入去。玩狗嘅時候咧就唔可以飲嘢啊食嘢嗰啲嘅。咁你咧可能玩完狗之後咧再去換嘢飲，或者換完嘢飲晒啦，跟住先玩狗都得。咁我哋而家去同狗仔玩啦。哇！瞓到完全唔受影響咯，佢瞓到。佢醒咗，俾我幫醒咗，你係咪好熱？奶手，所以佢剪咗鬼股腳咯。你係咪奶手仔？你咪奶手仔啊！佢微笑瞓覺。佢話佢甩同 miss 佢。Where's the camera? Come. I see here? Yeah. Okay. 我真係啊！走咗，我幫下走咗。Oh no！ 搶閘啦佢，呢隻咁冇，呢隻咁冇。佢睇翻佢後面。靚唔靚？ OK。呢個幾靚喎！佢
都係啲復古 vintage 嘢，佢都企喺嗰度，佢企嚟企去啲鋪攤係一樣嘅。我哋而家咧到咗呢個朱拉隆功大學夜市啦，我哋晏晝嚟到咧係有少少冷清嘅，但係咧聽講呢度夜晚咧就會變得人山人海咧。我覺得幾好，唔錯啲啊！佢又係咯，冇人嘅話佢就會覺得幾好。咁係咁噶啦，咁梗係冇人。跟住咧，頭先咧我哋開咪之前咧喺度討論緊咧，就係我哋見到咧有個男人咧全身成頸全部都係汗，但係佢堅持着翻件褲。我見到人有想買乜嘢啊？牙盒啊！哦，佢而家見到樣嘢，佢想買，就係箍牙嗰啲盒啊！箍牙嗰啲盒，但係我係買咗2個俾你，都唔緊要啦，去旅行買多個啦。呢個幾靚啦，小薯茄喎，檸檬嚟㗎，小力茄喎。呢個咧係白嬌記。佢揀下先。仲有啲手工袋。係啊，但係我真係好熱啊！哇，呢啲係你會要我啲背心。佢而家唔着呢啲，我做運動服嚟啊！邊個講啊？冇講。哦，咁樣啊！即係你突然間轉咗啊？樹蛋頭。好熱啊！我頂唔住啊！大家係咪覺得呢件幾靚啊？唔知咩啲茶喎？特登㗎嘛，呢個質地。梗係二手嘅。係咩？邊個講啊？得件啊，清一炒咁樣。邊個講清楚啊？見見都有得件。係咩？係啊，我要同大家講點解我好驚，我唔係唔買二手，即係美姿嗰啲咧，我係會買嘅，我同佢會去美姿買衫嘅。但係咧，泰國嘅二手咧，我係睇得啲鬼片多咧，我好驚係真係嗰啲人着過，跟住佢哋天不怕地不怕咧，就攞嚟買咯。你諗我又唔識睇佢啲字喎，跟住我又好驚。真嘅都話你知啦。係疑心病勁重咯。敏感係啊，我呢啲就唔係。你話你第一個話唔買嘅喎，係咩？我講嘅。你係你第一個話驚嘅喎，係咩？我講嘅。係啊，我頭先勁想飲呢個橙汁沙冰咯，我見到佢140蚊，我又唔捨得買。佢140蚊咩？149啊，149啊，真係幾多錢一杯啊30蚊咯。啊，20蚊啊？30蚊啊！哇，30蚊好貴喎，食到個飯啊！係咪啊？去旅行啊！去飲旅行啊！我一陣間睇下前面有冇啲我想飲嘅，如果冇嘅話，我就翻嚟買啦，好唔好？好。小心我哋睇車，有好多卡卡。我買橙色會唔會好核突啊？香港人着唔着啊？我會着啊，咁咪買咯。但係我買咩色好啊？冇啦呢件。呢件好啱我，係啊。唔係咩？唔係咯。即係我自己覺得好啱自己啊。係啊，你自己覺得就係。咁我要邊件先啱我啊？麻麻你都。哦，咁我行呢邊咧？麻麻你。好食。都有試試店買啊。嚟試啊！呢個喂。係開唔到機嘅。啊！呢件係得。係去到100啊！而家都出到6啦。哇！你睇下呢個色，見唔見到呢個色啊？完全係嗰啲拍戲嗰啲色，呢個都幾靚喎。但係咧，佢冇嗰啲價錢咧，我又驚俾人硬啦。魔眼嚟啦！唔係啊，同埋咧，我又睇泰國嗰啲鬼片咧，一個你唔會特登 cut 啦。有個咧戲咧，我有話係個男人係個攝影師咧，跟住影咧，跟住最尾咧佢就磅重，點解會咁重嘅？勁即係佢可能70幾 kg 都104 kg 嘅，100幾 kg 嘅，跟住之後原來有個女人騎咗喺佢呢度，之後佢咧影正即有嗰陣時，定唔知影菲林相嗰陣時就見到對腳咁樣整咗喺度。
好驚嘅咧。咁唔好買啦。呢個同嗰個咁似啊！我買嗰個咯。係啊，一樣啊應該。係呢個應該貴啲，起碼好到有牌子先啦。啊係咩？有牌子嘅咩？我喺 Matchbox 度買嘅，佢成日唔知 Matchbox 都唔算唔算一個牌子咧，其實唔算一個牌子吧，有啲泰國品牌咯。哇！呢度有好多嗰啲嗰啲咩啊？唔知乜嘢，練嗰隻手盤啊！跟住有啲香薰地通嗰啲，應該係自家製嘅。跟住咧呢度嚟嗰啲。冇呢度，影呢邊啦，想帶呢個客啊咪嘅。邊個啊？想帶呢個客啊咪。大空狗啊？係啊。咁我帶呢個啦，我做護士啊。即係我哋兩個一齊嚇佢啊！你睇我哋隻狗每日活喺呢個驚嚇當中，仔驚。我想你帶呢個。薯蛋頭啊？係啊，因為你似啲個膚色俾睇。好。呢度咧入咗去，有人出嚟啊！呢度入咗去會唔會黐實晒啲汗啊？會啊。又好熱啦，我要飲可樂啦，30啊，好熱啊！味菜叫做蝦炮浸在魚露裝。乜豬嗰個係蝦炮浸在蟹子、薄荷葉、脆脆和盤子魚在魚露中。唔好笑。我而家係未試過喺泰國食小丸子嘅，所以我要試一試佢。其實佢喺清邁食嘅喎。喺曼谷。好啦，咁你要4粒定係7粒啊？4粒㗎啦。我都想4粒嘅。好，咁你叫佢啊。我想問呢度加法寶膠係咩意思啊？應該唔係加法寶膠，即係佢話俾你聽個水位去到邊度啊？咩意思啊？即係個水位去到邊度？我唔睬佢，而家要睇下人哋整嘢食。頭先我同佢講我要4粒，跟住之後咧佢好熱烈咁俾咗少少反應我啦。然之後佢企咗一陣諗咗一陣，發現佢唔係好明我講咩，之後佢就指手畫腳啦。佢都多料喎都。係啊，佢都好多料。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然後我加咗呢個綠色醬，唔知咩嚟嘅咧，我哋試下先。好熱喎！我哋而家試食呢個章魚小丸子，你試下嗰個醬係咪芥末醬定係海苔醬？你點咗好多，你都幾不天不怕地不怕喎，融入泰國人。泰國嘢唔知咩醬嚟啊？唔係芥末啊？泰國醬嚟啊？沙蝦醬。係綠色嘅，辣嘅，酸嘅，甜嘅，酸嘅，熱唔熱啊？唔係好熱嘅。哇！你點咁多俾我啊？芥末醬咯，係嘛？泰式芥末醬咯，但佢係有芥末味嘅。都係自製嘅芥末醬嚟嘅，係嘛？哇！太多啦吧？你撥走少少啦。冇咗啦。都 OK 啊？呢個我覺得嗰個小丸子係佢拍得住香港嗰個無雙嘅喎。哇！咁又未講下㗎？我覺得佢整得好味嘅喎，因為佢入面有料。我食小丸子都連支多我哋唔知幾多倍㗎。個小丸子天王啊！我1個月都冇飲過。因為無雙嗰個小丸子其實佢唔係話真係好屈機嘅。好食啊！嗰個。佢只係出名啫，佢只係波分店嘅啫出名。但係呢個係好食過我哋喺上次喺清邁嗰個後生仔市集睇咗未啊？清邁嗰個市集啊，我哋食蟲嗰個市集啊，嗰個小丸子咧係冇章魚喺入邊咯，呢個係勁大粒章魚喺入邊，所以其實喺泰國嚟講，我係俾咗100分佢咯。一啖過好嘛？1、2、3。嗱，好妹，要唔要買啊你？喺泰國好難揾垃圾。好，我哋下一站睇下食咩嘢先。美食小子，佢頭先錄緊㗎。我哋嚟到而家呢個美食小子嘅打卡位啦，呢個就係好明顯係朱拉隆功大學夜市嘅招牌啊！我哋啱啱已經攞咗位啦，佢咧係要喺個 app 度攞位㗎。呢度，咁佢就會話俾你聽，仲有幾多個人等緊咁樣嘅，要註冊嘅。我用 Apple 嗰個 account 註冊嘅，跟住之後直接入去咧，跟住佢就會問你排邊間隊嘅餐廳，跟住你就直接撳就得㗎啦。佢話得俾你揀中文或者英文或者泰文嘅，所以呢度就可以睇到，咁你就可以行住其他嘢等食啦。好好
熱啊！今日已經係着低翼裝啦，都仲係咁熱。好熱啊！我哋啱啱咧已經排到入咗嚟叫嘢食啦。咁呢啲叫嘢食咧係點樣叫嘅咧？就咁行到攤下叫，但係我唔知點送嘅。入咗嚟之後咧，再要去攤下嗰度排隊嗌嘢食俾錢，跟住之後咧，但係咧唔知佢係點樣知道我哋坐邊咁樣送過嚟咯。都唔係好多張台我諗。係啊，跟住佢買完之後就咁俾張單佢，但係佢又送到呢兩個嘢飲過嚟嘅喎。我哋嗌咗咧就係佢嘅朱古力蜜精啊，特濃朱古力蜜精，好好味。牛奶公司，牛奶公司嗰隻特濃朱古力咯，即係我平時飲開嗰隻咯，所以我覺得好好味。跟住呢隻咧就係特濃牛奶咯。牛奶公司，咦？真係同牛奶公司一模一樣味嘅。但我中意朱古力多啲，朱古力凍啲喎，點解牛奶冇咁凍嘅？凍啊！牛奶咧佢係暖嘅咯，所以濃麻麻地好有，但係朱古力味好有受朱古力，大家嚟到要叫朱古力。但我唔知道佢會唔會係要我行出力嘅，但我見唔到啊行出力。係咯，我見啲人都係坐喺度，跟住之後拎過嚟。哦，佢係拎過嚟㗎會。俾啲台打到條腰啊！佢啲位有啲密啊坐得。係啊，佢坐得好貼嘅，同埋咧食得好緊張，因為好多人排隊啊。所以快快走食完快快走出去，但係舒服嘅。有冷氣就舒服咯。音樂超大聲，唔知聽唔聽到我哋講嘢哈？我哋而家等下啲嘢食再錄俾大家睇。好啦，我哋啲嘢食已經嚟齊啦，就係啲烤麵包串啦，同埋一啲醬啦。我哋就嗌咗3個醬嘅，係咩醬？最識力除嗰3個醬 ，Top 1, 2, 3，一個係奶嘅醬。係啦，呢個特濃牛奶醬啦，係咁樣嘅白色嘅佢會倒出嚟。呢一個咧就係鹹蛋黃嘅醬。我滴落手。跟住一個咧就係斑蘭醬，佢係烤麵包，再點嗰啲醬食咯。其實好普通嘅一樣嘢，我哋就睇下點解佢咁出名要排晒長龍，睇下值唔值得食啦。我哋為大家做呢個5斤封嘅真實食評，係咯喎，呢個好似脆啲啊呢個。我哋食咗個奶奶先啦，1、2、3。我知啊，食堅味咯，就係一個奶奶咯。第二個鹹蛋黃，我點咗勁多。我覺得鹹蛋黃好味啊，係因為鹹蛋黃醬好味啊。鹹蛋黃 OK，我覺得鹹蛋黃有啲似強身劑嘅感覺，食奶黃月餅啊，完全係食奶黃傳統嗰隻奶黃月餅嘅感覺咯。OK 嘅，我覺得好食嘅，但係唔係必食咯，我覺得。跟住最尾一個斑蘭醬。哇！佢個椰味好重啊，嗰個斑蘭，椰真味好重好重。平時我中意食咧，上次嗌嗰時啱食嗰個斑蘭蛋糕仔咧，嗰個我已經好中意佢就斑蘭味，但係呢個更加重咯。但係呢重咗椰真味，我唔係好中意咯。我中意佢淡淡地咁樣。你中唔中意呢個？會都點呢兩個咯，蛋黃醬同埋斑蘭醬咯。奶嗰個好普通啊，試多次先。奶嗰個係好水咯，睇到好甜，但係其實食落去好水咯。但係咧，唯一嘅唔同係咧，佢奶嗰個係凍嘅咯，係嘛？嗰個冇味嘅叫。係啊，直接冇味㗎。所以其實嚟嗰3個醬比較嘅話咧，我哋會推薦大家食蛋黃醬嗰個奶黃月餅嗰個味多啲啊。但係你話呢間餐廳有冇需要真係排隊入嚟坐住食，就係為咗食呢串包咧？我哋就覺得冇需要咯，冇需要咯，真係冇需要。如果你真係好想試嘅話，我最建議係個奶咯，有個奶。但係個奶咧，佢係嗰邊有個雪櫃咧，佢係可以直接成支俾佢 share 俾錢帶走嘅，所以你根本唔使排隊食咯。我哋嘅建議，我哋個人就覺得唔使排隊食嘅。係咯，咁我哋咧今日第6日咧，因為我哋相機都係冇電啊，所以我哋會喺呢個珠胎龍宮大學園
夜市就完我哋嘅第6日，好啦，聽日係我哋嘅最後半日啦。好，我哋聽日會大賣特賣，係的先。拜拜，聽啲。再見，拜。早晨啊，咁多位，而家咧見到咧，我孭晒背囊，又冇化妝咁樣，就知道今日係我哋嘅 last day 喺 Bangkok 啦。咁我哋最後一日啦，我哋做咗啲咩咧？等我俾 JB 講下嘢啦。佢而家好努力咁樣睇緊嗰啲 IG 片咧，係講嗰啲印度人點樣整嘢食嗰啲，好中意睇啊！而家係迷上咗啊！跟恒河水嗰啲啊！我哋今日會嘅行程係點啊？我哋頭先做咗啲咩啊？先放低個篋，咁咧就擺咗去呢個 MBK Centre 入邊咧。而家呢就坐咗喺同層嘅 food court 嗰度咧，就食緊我哋呢個上次嚟食都有食嘅鳳飛飛豬手飯，就聽講係好出名嘅。你嗰個咧？我呢個係炒麵咯，就咁炒麵啊？雞肉蛋炒麵。琴日冇食嘅芒果飯，我喺酒店帶翻嚟。越南蝦卷，越南蝦卷嘅。我啱見到好多人排隊都買。哦，排隊嚟食啊？係咩㗎？佢係有啲麵喺入面㗎。呢個咪越南蝦卷咯。跟住之後咧就係呢個可樂啦，一人一杯。呢個 total 夾埋幾多錢啊？285蚊。係啊，我哋要留翻少少錢一陣搭車去機場嘅，但係我哋已經將啲行李寄晒機場啦，所以我哋就要輕輕鬆鬆去買埋嘢，之後就走啦。就翻香港準備我哋嘅搬屋之旅啦，所以我哋食嘢先，拜拜啦。呢個嘅，如果唔食芫茜嘅話唔好食，全部都係芫茜，全部綠色嗰個芫茜。我唔食芫茜，佢都唔食芫茜，成嚿全是芫茜，呢個就係唔識睇泰文叫嘢食嘅效果。而家咧就身處呢個 Central World 嘅麥當勞，我哋就等緊的士去機場啦。7:9嘅機，跟住而家就2點幾3點，而家幾點？而家3點。而家3點鐘，所以我哋就去，跟住4點幾攞行李，跟住再可能行多陣做個機場嘅按摩，睇下會唔會腳底按摩，因為嗰度啲人話好出名，好平。但係你攞一行李先check 咗 in 先咯。可以咁早 check in 嘅？唔知啊，咁我哋攞行李轉咪得咯。反正佢話4點幾已經到咗，咁我哋去差唔多去拎咪得咯。媽咪，哇，見唔到係曬要咩先啊？有啊。今日係35度、36度，我睇唔到鏡頭喺邊啊，大佬。啊！佢有用啊，佢有用啦。然之後我哋買咗新嘅鼻通，識我哋嘅都知我哋好中意用鼻通。然之後我哋去到機場再同大家講啦，今日係非常悠閒嘅一日。係超級晒啊！佢唔知同邊個女仔 send 信息，唔使睇。而家佢係 send 到笑下咁嘅。好難嘅，好平。你嚟咗蒜頭絲係咪啊？你啱啱食嘅第一個反應，快啲啊！好味喎，真係好味喎。佢話好味啊，但係其實全部都係雜豆咯，都唔係一隻蝦咯，呢度唯一一隻。好味喎！你睇下佢幾知足，我就係中意知足嘅小朋友。Thank you。我呢個同佢一樣價錢嘅。好味喎！就係啊！大家咁多人都係見我食同一個貨，嘿嘿。好味喎！佢咁快揚緊自己個飯啊！但係留言話俾我聽，呢個好唔好食？覺得極速食晒，我係一個挑食嘅小朋友。我份量好少啊，咁快食晒，佢都食晒啦。OK 嘛？飽未啊？飽啦！我係咁喺度睇嗰啲印度工廠出嚟嘅嘢食啊！佢由今朝睇到而家啦。只要有心，度度都可以係你嘅專房。我已經換晒眼鏡，準備上機瞓覺啦。我哋已經入咗boarding機嗰度啦。係啊，我已經散晒啦。佢飲緊啤酒咯，我飲緊珍珠奶茶。我哋而家等緊翻香港啦，我哋嘅7日6夜嘅泰國之旅就咁完啦。
開唔開心啊？開心，會唔會滿足啊？滿足，好滿足。咁你知唔知道點解有啤酒啊？點解啊？因為要走，所以飲啲酒。咁你知唔知點解我要飲珍珠奶茶？點解？因為我係豬。